阿君，小心啲啦，後咁大力就喺度玩完㗎啦。丹叔叔啊！呢個我都想玩啊！各位弟兄姊妹，好消息啊！阿眉同阿艾路準備帶我哋去旅行嘅，我好開心啊！未出發先興奮啊！快啲啦，要上路啦！快啲就執輸啦！行快兩步啦，行啦！弊啦！我真係好哥哥，停啊！做咩事啊，小朋友？係大豬，佢。你想跟埋嚟啊？好啊，一齊嚟啊！冇嘢。我同你鬥快上車啊！停啊！喂，好啦，君君，唔准打爹哋，爹哋唔俾打㗎。去邊啊，爹哋？多萊而家係海龍王啦！好啊，等我嚟啦。就死！等陣先，唔好咁大隻㗎，好快嚟啊！君咪走啦，你細啲咯。哥哥，佢會帶你去廚房度淋啲腸香汁，然後你會俾人食㗎。等，你哋搞咩啊？爹哋係大廚啊，佢嚟咗啊！阿明佢哋打算將啲鴨賣俾大廚，等佢拎去煮啊！你講咩話？等下先，翻去媽咪度，呢度交俾我。唔係啊，我要幫手。即刻同我翻去媽咪嗰度啊！姑姑，千祈唔好上架貨車啊！我明呢啲嘢對你哋嚟講係好新鮮，又新奇，又你仲唔明咩？呢個係陷阱，我哋咁多位唔想俾人知皮拆骨就快啲落車。拆骨？係咩嚟㗎？嚟啦，快啲啦！趁佢未翻嚟，要快啲走啊！放開我！阿眉同嗌達斯，你走，達斯。咁多位，即刻走啊！後尾係大廚啊！咩話？我哋要即刻離開呢度啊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好啦，走啦！快啲！咁多位飛啊！達斯，跟住咩你？快啲啊！